食燒鵝咧唔一定去農莊啊，呢間收埋喺巷仔入邊一樣好出色啊！個鵝皮上起身好酥脆啊！網上話喺你呢度食燒鵝要預訂喎，係咪真㗎？要個時候先有，唔係咯真係要買。今日咧嚟大石食一間附近街坊都推介嘅燒鵝大排檔啊！呢間店咧就匿埋喺城中村嘅居民樓入邊啊！聽講咧啲燒鵝都係限量嘅，嚟遲咗乜都冇得食。靚女有冇飯食啊？梗係有飯食㗎。今日咧專程帶咗幾袋水泥袋啊嚟搭燒鵝。呢隻有個人晚晚6.9啊3度啫嘛，幾飲袋啦？哇，犀利喎！姐姐你推薦下有咩食啊？咩鵝嚟㗎？你幫我落單係咪？喂，你寫。我寫啊！我前輩同我講啊，啲阿姨越招積啊，啲嘢就越好食啊！睇下咪有冇好食先。燒鵝半隻，砂鍋啫雞半隻。我咁樣寫，佢明唔明我意思啊？燒鵝半隻劉備。哇！個燒鵝咁大份咧，燒鵝半隻100蚊。睇到呢個顏色，口水就開始流晒啦！食隻燒鵝髀，越食越歡喜啊！嗰隻鵝髀咧都有我巴掌咁大隻。個鵝皮上起身好酥脆啊！個鵝肉咧咬起身都好有質感。人生何求嘅快樂與自由佢都有，一啖咬落去咧好似咬中咗大動物，而且食起身咧仲有淡淡嘅果木香味。食完鵝皮咧係時候飲翻杯百年糊塗經典小百年啊！我專登揀咗個3.3度，度數唔會太高，一打開個酒香味就飄晒出嚟，入口咧又和又唔會辣口啊！試下。飲一啖咧就食嚿燒鵝，反而個肉香味咧更加突出。因為我咬下去那個鵝肉啊，猛猛往我喉嚨裡面灌，鵝香味十足。平時咧同朋友出去食飯啊，帶上支小百年啊，細細支，低度數，順口又夠味啊！兩個人飲輕鬆冇壓力啦。試下呢個大頭菜蒸牛肉啊，個牛肉食起身咧超嫩滑，蒸得啱啱好啊，多一秒都老啊，鹹香適宜，蒸出嚟啲汁水咧先係精華，攞嚟送飯一流。哇！下一個咧我哋試下沙煲啫雞，佢上台咧自帶香味包袱啊！呢隻雞嘅做法咧，應該係先炸完之後再落去啫煲嗰度啫，所以咧更加香口。但係咧佢射起身咧有雞肉雞味喎，香口嘅菜一定要配啖小百年啊！比如話呢度啫雞啦，射起身更加有滋有味啊！依家好多菜嘅製作方式咧都會加啲酒去提香提味啦。百年糊塗唔需要過多介紹啦，晚晚6.9百年糊塗酒，乾杯！今日消費228，識人識食，人生識極，掂到只。